好咁有 true bearing， 當然就有另一個叫 complex bearing 啊，就羅盤方位角。咁羅盤方位角咧就係咩北55度東啊，咩東55度北咁啊，冇後邊呢個㗎，你小心啊得啊，一定係北唔知幾多度東，北唔知幾多度西，同埋南唔知幾多度東，同埋南唔知幾多度西咁樣嘅，得嘛？一定要 start with N 或者 start with 個 S 嘅嚇，咁後邊跟尾一定係 E 同埋 W 㗎啦，咁呢個要留意翻嘅。好，咁所以我哋睇翻啦 complex bearing， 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咁我哋咧就唔會咧由南呢邊開始啊，因為好明顯由南呢邊開始咧就超越90度先揈到去見到阿 Q 啊，即係如果你一開始望住南邊轉你要轉多個90度啊，先得。你轉咗125度都冇理由啊，轉咁多係咪先？好明顯由北面開始轉得舒服啲，所以我哋會攞細啲嗰個。咁所以咧呢度咧個 complex bearing 咧由 P 望去 Q 咧，咁就係北啦 N。轉幾多啊？轉55度啊嘛，咁中間呢度咧唔需要理幾多位㗎啦 ，complex bearing 嘅話，咁咧就轉向邊邊啦，因為轉向西邊就望唔到阿 Q 啦嘛，咁所以轉向東面，所以咧就係 N 55度 E 啦，得嘛？咁呢個咧就係 complex bearing 啦。